但今集咧，我哋嘅主題區咧就係豪宅區啦。咁諗過咧，好多人話我想買一個別墅，買一個堡壘。其實我哋嘅長身位都有家族位嘅。好啦，想知多啲，睇到最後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陳思宇，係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，亦都係永業庭嘅執行總監。嗱，而家位處我哋中式嘅家族位其中一個禮堂嚟嘅，呢啲咁靚嘅咧，成座咁賣噶，係啦，係10人嘅家庭位。有咩特別咧？其一，我哋其實中國人最緊要點啊？我哋要尊重我哋嘅長輩啦，我哋嘅祖先係咪好重要咧？咁所以最頂嗰度咧係為住一個尊貴嘅祖先位，咁側邊咧係可以寫12個後嘅名啦，裏邊嘅空間咧係任你嘅設計，我哋好客製化嘅。咁而咧中間呢啲位置咧都係可以咧擺拜祭嘅私人物品啦。咁啊，我哋睇到最低嗰度啦，其實我哋最低呢一度咧，我哋就係10人家庭位。咁嗱，佢有咩特別咧？其實我哋每一個咧都係好獨立嘅，咁而裏邊嘅空間咧係比較闊嘅。我哋成日都講啦，我哋在生嘅時候，我哋追求緊乜嘢？好想買一層好靚嘅樓自己住啊嘛。但係有冇諗過，其實我哋人生嘅不入禮呢個安排，呢愛的規劃，有冇諗過咧？如果可以嘅話，其實當然自己都要諗啊。因為如果你唔諗嘅話咧，呢啲所有嘅壓力，所有嘢都係交託俾你下一代。我哋如果身為爹哋媽咪長輩，當然我哋愛惜後代嘅時候咧，安排咗係最好嘅。呢一啲咧係比較少有嘅項目嚟嘅，買少見少。咁所以啦，嗱，大家想嚟現場去親自去睇下，我哋好多客都好客製化去設計自己嘅永生居所喎。咁你可以喺下邊去預約我哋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團隊，我哋會點對點去車入嚟參觀嘅。記住我哋私人地方咧，必須要有參觀啦。好啦，想了解更加多咧，留意我哋嘅 page，follow 我哋 page，我哋有不同嘅集數去介紹我哋唔同嘅主題區。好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喺度感謝Jenny 同埋你個團隊。多謝 Jenny 你啊，唔該晒你。It's a very well-serviced company。非常之多謝佢嘅速度同埋效率，服務真係非常之好。會將我哋嘅疑問去一一解答啦。佢解釋得非常之好。An extra round for me as the white guy who didn't understand it the first time. That is an element which is very unique。咁 Jenny 真係好好喎。佢喺度了解到我哋嘅情況之後咧，就根據我哋個 background 去同我哋度身訂造一個合適我哋嘅產品。